賽馬謝飛陪你起飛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謝飛啊，嚟到呢個2026年5月2號星期六嘅晚上啊，咁啊預備錄製呢個5月3號星期日嘅田草 B 欄嘅賽事。咁呢個田草 B 欄呢都係有得追嘅喎，即係如果大家留意呢，近排都係好利放頭時，啱啱星期三落雨呢，都幾利前置，但係記得呢個田草 B 欄係後上馬都有啲着數，咁所以揀馬嘅時候都要留意下。咁當然都要睇翻臨場嘅變化啦嚇。咁今次個標題都比較特別嘅，我就係話首推練馬師王啦。咁同埋都睇到隻2000米嘅馬都有啲冷門嘅味道嘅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咁啊，回顧翻上一次啦，咁就貼咗第一場嘅12號同寶寶嘅一 win 3披40蚊，咁就結果輸咗啦。咁啊，黃寶利就跑長途真係唔係咁理想啊，反而佢騎上次嘅嗰隻叫滿樂城，其實我好似都有推介，定係我自己另外啲同啲朋友講。咁啊，滿樂城又估唔到擺咗咁前，咁啊其實就超班嘅，咁啊贏得好輕鬆，同埋可能落雨特佳，咁啊所以嘅話可能1800以上黃寶利呢，暫時都唔好要住啦。即係佢暫時就係贏一隻睿智人生，如果冇記錯後上，跟住線路嘅系列啦嚇，但係都係整體都係擺得比較差，所以我諗黃寶利都係暫時集中短途。咁當然啦，輸咗就冇嘢講啦嚇。咁啊自己眼界差，同埋就有留意就係我有貼啲文章嘅，咁啊自己有留意。我錄完片之後呢，凌晨嘅時分其實有兩隻馬，一隻暴風之子啦，另一隻嘅魅力之耀就係倒水飛啊！咁結果哇，俾佢一注獨中就一個win 啦。咁啊，卓明少開齋，咁另外魅力之耀都係一個重飛士都中嘅，咁所以就有時啲隔夜嘅突如其來嘅重飛都唔可以忽視啊！咁都係嗰句啦，咁啊做呢個頻道目的都希望大家認識賽馬同埋遠離賭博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哇！我而家得返126個1啦，哇！真係輸咗好多錢，輸咗70幾蚊。咁就所以嘅話呢，我諗建議或者大家唔好買啦，或者大家如果留意我沙田真係仲未開齋，咁啊睇到呢段片嘅，揀啱你隻馬，你可以有啲人就中意登咁，你查咗佢，或者你都想跟少少咁啊買10蚊夠噶啦，或者甚至唔好買下，咁啊最理想。咁啊自己田早未開齋，咁啊揀咗好多場，咁揀之下呢，都係揀呢個第9場。咁啊3班2000米，咁啊主要原因其實揀馬嘅原則，第一就係都要有啲分頭咧，即係你見我揀親都有啲分頭，咁第二就都有啲機會，但係就唔係話咁穩陣。咁啊跑到出嚟就有啲分頭咁樣，咁所以揀之下呢，就揀咗第9場。咁啊3班2000米啊，咁一個比較香港嚟講叫一個長途賽事啦。咁啊馬匹就得10隻啫，咁啊預計步速都大家見到啦，就比較中等偏慢嘅。咁我哋由頭講起啦，即係睇翻個速勢圖。咁首先就係1號嘅有熒光啦，咁啊上次就蔡明少老襯啦，即係明有得放頭唔放，咁啊外檔，咁啊潘頓唔客氣啦，咁啊攝咗埋欄，咁啊慢放之下大道，咁啊跑第2就奔放，咁就第3就安帝，咁但係今次呢，有熒光呢就孭重咗到135磅，究竟放頭係咪放到呢？呢個成疑，咁所以呢場呢隻馬呢，我暫時唔要住啦。數6就係呢個叫做咩勁大威猛啦，咁啊胡顯東就試過爆冷贏，就贏咗呢個君子傳承亞利奧啦，即係1800嘅時候。咁2000就爭少少，咁但係吹風就好似好勁。咁但係就我呢隻呢，我就嫌未必話真係跟咁前，所以我呢場呢隻呢，我就唔要住啦。數6就贏好威風，咁其實就元幸搖騎減10磅，其實幾着數噶嘛，搏咗好多次啊，搏到金城江打到邊斷啊，都贏唔到天象龍區。咁天象龍區再出其實都好準成啊，除咗上次跑唔入頭4名之外呢，佢就算之前嘅 G1 賽事啊，或者嗰啲級制賽事都跑得唔錯，咁所以就雖敗猶榮，但係之後可能就無以為繼，因為都係即係耗得盡得滯，咁睇下會唔會搏個輕磅擺前少少會有利啦。咁但係長途咁硬係感覺上牌仔爭少少，其實會唔會係真係咁慢步速呢？咁所以呢隻呢，我都唔要住啦。數6就紫荊拼搏，咁啊原本一心想跑打比，但係就叫追唔切啲分數，咁所以而家就跑翻2000米，可能就循序漸進，咁一跳跳200米。
得唔得呢？又唔係話唔得嘅，咁但係就如果冷門可以睺下啦，如果熱嘅話，我就諗都係配腳為主啦。咁數落就發財先鋒，其實分數差唔多噶啦，你留意下近呢幾次都一路都近，咁就有啲復甦跡象。咁如果冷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呢場呢隻呢係有啲機會嘅。咁但係因為我都係嗰句啦，我通常我自己有心水馬呢，咁變咗呢隻呢，我就唔揀住啦。咁冇錯啦，今場嘅冷門心水就係超易穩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覺得沙田唔準，你可以查咗佢。但我揀呢個馬嘅原因呢，如果大家留意下呢，即係1月25號嘅時候啊，咁啊，黃志雲喎，即係唔係雷神喎，咁啊。喺外邊一衝過晒喎，咁贏緊啲咩？開心勇區再出都一路有表現，未知道上次有人落重飛都有打後啲馬都有表現，咁但係之後呢，通常都係啦，爆大冷之後跟住嗰幾場硬係會爭少少，咁所以呢，之後呢，就黃志雲就唔知做咩事啊，即係自從畢咗業就好似唔識騎馬咁啊，沿途四碟就跑到好後嘅位置啦，咁然後上次雷神我諗其實都有努力嘅，但係真係個步速唔係咁啱追嘅，咁所以嘅話呢，揀呢隻馬嘅原因。第一，你見到而家隔夜咧都仲係有廿幾倍位置，都有幾十蚊嘅，咁啊幾直博嘅嚇，咁同埋揀埋嘅原因呢，其實大家留意下，方嘉柏都係競爭呢個練馬師嘅冠軍寶藏之一啦。咁其實而家好激烈，其實呢，雖然就話揾咗雷神呢就有個主帥號啊，咁但係而家主帥唔喺香港啦，咁啊。咁同埋其實大家留意喎，雷神呢，其實佢唔係騎足全季喎，佢係臨尾都會走喎。咁其實打後呢，佢都要揾啲騎師幫手，因為其實大部分啲練馬師已經 mark 好晒啲騎師，咁反而布浩榮新嚟。咁啊都有鬥志嘅，同埋佢都唔係話咁易放棄嘅，即係如果你係買位置3344，佢都會跑到出嚟。咁既然係咁，會唔會一個契機，再加呢個一檔，因為大家知2000米一檔一轉彎已經係慳咗幾十米路程嘅話呢？咁其實呢隻我覺得係幾好分頭嘅冷門馬，真係會即係好多人忽視咗。所以有分頭嘅情況下呢，我呢隻呢都會買少少嘅。好啦，咁數落呢就係呢個叫做11號嘅叫妙算強人啦。咁啱啱喺黃志雲，其實馬有表現都近嘅啦，但係真係黃志雲嗰啲韁繩真係佢，我唔知佢認唔認真騎，認真騎就硬係好收緊啲就會好勁，但係如果佢放長韁繩，其實都唔使要咁啊。貴神都揾佢騎，其實我諗上次個表現都唔錯，咁但係黃志雲長途我真係唔揀。如果佢換騎師，我會要呢隻嚇。我寧可真係黃寶妮好過，起碼有7磅減嚇。黃寶妮可能會買呢場嚇，雖然你話跑長途咁，所以妙算強人暫時唔要住先。咁一講黃寶妮就見到快路啦。咁快路嘅話，其實隻馬都算易騎嘅。咁啊，湯布森都有表現啦，楊明倫都唔錯啦。咁啊。佢而家好似就轉咗快谷之後，好似快谷就好過田草嘅嚇。如果話想田草變身，反而可能快路嘅馬主可以考慮下轉貴福特，因為貴福特真係好多馬由唔得變得嚇，有啲路程唔掂。咁啊，黃寶妮咁就長途頭先我講啦，個同寶寶爭少少，但係快路相對個班底就高啲嘅。咁睇下會唔會衝上嚟3344啦。咁但係個黃寶妮嘅長途我都怕，所以我呢隻呢都唔要住啦。所以就安帝啦。其實上次臨尾咬對手呢，其實理論上應該要貶嗰個名次，咁但係呢又冇喎。咁啊，安帝其實喺呢個馬燒場排9檔就未必咁好。咁我諗佢都係一心守喺後邊衝上嚟嘅話呢，唔係話冇機會嘅。因為其實呢隻馬同埋嗰個紫荊美話，其實原先都係諗住步跑打比。咁但係兩個計呢，安帝其實用過力都係比較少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呢隻呢。安帝呢都會考慮我嘅投注策略裡面嘅。咁數落就激光之子啦，其實隻馬都開始翻嚟嘅啦。咁啊2000雖然之前試過一個大敗，大家都係潘頓騎，咁知道佢棄騎啦。咁翻嚟騎下，周俊樂又 OK 喎。咁啊可惜排咗10檔，咁佢都係擺到最後衝上嚟。咁但係我覺得10檔其實可能要跑多幾十米，或者拖到後面人哋啲馬去晒，除非佢真係有天象龍區嗰個後上力啊。咁所以呢場呢隻呢，我諗我最多都係配嘅啫。咁數落就幸運派彩啦。咁幸運派彩頭先上次跑打比其實都唔錯噶，臨尾都追到第6，馬嘅路程都啱噶啦。咁啊回翻呢個
三班賽事，咁啊可惜重磅加11檔，佢擺到最後嘅話，會唔會追唔切呢？如果熱門我見廿幾蚊呢，我就唔會買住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講翻今次個投注策略先，因為真係沙田不利啊，同埋真係最近啲即係眼光唔好啦，即係冇得賴嚇。雖然你話乜乜中都中，唔中就唔中噶啦。咁啊，今次試下投注策略就盡量控制個注碼啦，最理想大家都係唔好買啦。咁我就會買第九場5號嘅超愉穩啊，我直頭淨係買位置10蚊算啦，即係希望跑三甲咁有個冷位置30蚊、40蚊咁樣啦嚇。咁呢個第一個啦。咁有嘅個檔利咁啊，超愉穩估計都係守好位嘅情況下呢。咁啊拖多隻安帝啊，咁佢都係簡單單買個位置 Q 10蚊算啦。咁希望有10倍或者多啲，應該唔止嘅嚇，除非臨尾有啲倒水飛咁樣，應該都有幾廿倍嚇，即係有10幾廿倍最少都有個位置 Q。咁練馬師王就會買10蚊方家柏，因為其實我自己就好少買10蚊嘅練馬師王，我唔知買唔買得。咁我當買咗先啦，因為我見到有30倍。咁表面上其實好似方家柏係快活谷啊去馬多啲嘅，但係上次其實佢有手馬都冇去到，即係一隻都唔近啊。咁但係你睇翻啲報名呢，其實佢沙田今次都報重兵啊。咁喺冇乜對手留意嘅情況下呢，會唔會一個程咬金可能爆一隻叫做超易穩數落，可能係赤風嚟，或者仲有佢啲新馬，譬如川河石區啊。其實唔可以睇少啊方家柏添啊，即係當然話你係咪好牌面呢？就唔係啦嚇。咁但係30倍搏一搏，咁啊買10蚊都我覺得值嘅嚇。咁啊希望今次能夠開齋咧係沙田，或者如果大家覺得我係比較登嘅，咁你就查呢兩隻啦嚇。咁啊亦都好開心啦。咁啊喺心水唔係咁準嘅情況下，都多咗2個訂閱，咁先首先多謝。咁希望嚟緊可以多30個，即係多去到30訂閱啦，同埋調翻轉話會唔會有啲臨時我買馬刷啊，或者係點樣啲移動飛買呢？其實冇嘅，都係要夠1000訂閱先做到直播先話俾。如果唔係都係好似上次咁，就係貼個文啊，我都有買，不過就可能變咗時候飛。咁當然呢啲時候我都係唔當中嘅，我都係當係一個參考咁啦。咁啊，以上都係簡單為大家分析呢個第9場嘅心水，咁就中意嘅話都係點讚啦，咁啊訂閱啦，或者分享俾身邊朋友啦。咁我哋下一次係呢個沙田嘅泥地賽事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大家。